啦，有網友叫睇睇咧嗰隻安可1800米第10場，而家睇睇佢點跑啊！好啦，睇睇艾杜拿14檔跑隻安可，黃色帽喺最外檔，咁啊而家喺話拉住嘅，拉到去最後啊攞欄啊！而家最後嗰隻黃色帽就係安可啦，咁啊攞咗欄頭3、4段咧分23個500咧，正常啊，唔快唔慢，慢少少添喎可能係，咁咧佢呢度守住條內欄有跑道偏差啊，咁啊啱。前邊咧而家放頭嗰啲咧就係艾利奧啦，哇艾利奧啊，哇草地都放到度。因為1分23秒58咧，可能慢少少嘅步速。不過隻安可咧，你哋聽陣間睇睇個轉彎入直路咧，成扎馬咧好似把線咁樣走咗出去。佢又轉個細彎，轉完個細彎之後咧，哇去咗中間咁啊慳咗個位。不過我睇過佢咧入直路咧嗰個騎法咧非常之柔，有位咧又唔攞出嚟，嗰度明明有位又唔捐出嚟，係咁跟住啲馬攞有。結果啊，係咁齋推，又唔係好大力咁推。嗱，呢度睇緊黃帽嗰隻，而家尾3、4內欄。嗱，轉完呢個彎咧，變咗喺中間啦。哇！呢度彎出嚟慳幾多啊？嗱，你睇佢呢度嗱一立腳，嗰啲動作幾細啊，冇乜點喐嘅直情係。而家呢度咧前面有3、4個馬位都要拱大力啲啊嘛。咁我而家你一陣睇睇直鏡咧，原來有一度咧有個位俾佢出嚟望到空，佢都唔推。哇！咁細力嘅推得，冇乜點喐喎，直情真係幾離譜啊！哇！你睇下安可咧，一陣間有嘢講嘅。嗱，咁啊睇埋直鏡啊，而家內欄咧黃色帽嗰隻入邊。嗱，你睇下佢呢度啊塞住啫，但係佢前面有位，嗱呢度慢慢移出去中間啦，呢度當佢冇位啦。嗱呢度唔移出嚟有位。如果好積極咁一衝出嚟大力騎啦，佢又冇位就俾人閂埋。咁你呢度再移出去外少少都有位啊，佢又唔移啊。同埋咧冇開個邊不第二，推騎嘅幅度好窄啊呢隻馬。咁啊翻嚟咧賽後報告有股講嘅，佢話自大外檔出閘咧喺早段喺馬群之後切入咧，就被查詢時咧艾杜拿表示滿意坐騎優後首仗嘅表現。咁啊，個而家季初都係優後首仗㗎啦，好多都。咁咧佢咧就話咧坐騎喺直路上咧傾向內閃，我又睇唔到有，導致佢未能用邊力策坐騎。佢又話咧坐騎於末段略受妨礙，導致發財先鋒向着外側嘅坐騎斜跑。哇！我都睇牽強真係，我覺得佢好唔積極咯跑得。係咯，啲推騎幅度又窄喎，有位又唔積極去攞喎，咁樣都解簽都順利過關嘅，真係得意啊！咁啊，佢話隻馬直路輕 in 啦，咁啊而家睇個頭好正嘅擺得，咁啊如果輕 in 咧就會側入去啊，佢仲好輕易咁移出去中間，咁啊應該冇輕 in。咁啊一陣間再話俾你聽，如果輕 in 佢可以移出嚟中間，個馬頭會點樣啦？一陣間先話俾你聽啦。咁就好明顯係冇輕 in 嘅，即係內閃嗰啲。咁啊係啦，咁啊安可咧，即係講一講俾大家聽。如果隻馬咧，根據個騎師講入直路內閃啊，咁你見到嗰隻馬個頭咧，沿途都係直不甩嘅。咁如果內閃咧，佢如果佢喺個內欄度移出中間噶嘛，如果隻馬係內閃嘅。佢移出中間咧，佢隻左手咧應該要幾大力咧拉佢咧，因為佢內閃嘅關係，個頭應該係會咁樣，即係側少少先移到出去。但係你而家睇到佢個頭咧係直不甩，好輕易咁樣移出去咧，隻馬係冇內閃，所以咧佢咁樣講，即係呢個正宮咧話隻馬內閃而令到佢冇咁樣大力催策咧，應該係唔成立。係啊，我就覺得應該係肯定唔成立。點解我騎呢啲馬咧，多到咧又內閃又外避又起擒又捐閘咧，多到不得了。即係我有晒經驗30幾年。內閃如果你要隻馬移出中外檔咧，
如果隻馬內閃，你一定係大力拉嘅左手邊，個頭一定係會輕微咁向外側。而家你睇到個直鏡放大俾你睇咧，係直不甩咧，冇喐到咁輕易而出去咧，隻馬一定係冇內閃。呢個證供唔成立，我唔知點解競賽董事小組接納，定係豪俾佢啦，我都唔知啊。係啦，咁啊有網友問咧，咁嗰啲熱門死火馬咁，我都唔知咩熱門死火馬，我都唔知佢熱唔熱門，因為嗰啲賠率好難預計得到。有啲你覺得佢熱門，佢變咗臨場夾咗上去冷門，唔應該熱嗰啲係熱咗嘅，係啊。你要啲熱門死火馬嚟做咩咧？我冇乜興趣。咁啊，有網友話要幫手睇下嗰啲新馬。咁啊，睇新馬或者自購新馬咧，都一定要睇試閘噶啦嚇。即係佢試閘，尤其啲自購馬，如果試閘都冇走勢咧，因為佢60幾分嚟噶嘛，最少都咁就好大鑊噶啦。就算佢係中長途馬，因為佢有咁嘅質素喺度咧，即係佢60幾分噶嘛以上，佢試閘得多數有走勢。咁你見到有時咧，嗰啲1、2班嗰啲賽事咧，嗰啲短途咧，佢試親閘都有走勢嘅，因為佢有咁嘅質素喺度嘛。所以嗰啲你唔好聽嗰啲試閘有走勢係買啊嚇！你新馬咧就一定要睇試閘㗎啦，係啊！你尤其是你好少咧，尤其是跑新馬賽嗰啲咧，嗰啲4R或者嗰啲咧，試閘冇走勢而贏得真係極少。係啊，通常都係試閘有走勢嗰啲馬控制咗啲，即係嗰啲勝利嗰啲1、2、3、4嗰啲位嘅。係，如果你嗰啲新馬你唔睇試閘咧，你根本唔知佢咩料。係有啲因為佢個型格咧，佢未長成嘅。係啊，你以為佢一注賽咁啊，其實佢或者喺個閘度跳出嚟咧，個鬥心好強，你又睇到嘅。因為佢未長成咧，佢2、3歲咧，個型格你未必睇到嘅。係啊，有啲。佢長成晒啦，3歲半以上啦，咁你就睇到啲型格嘅腳法靚唔靚？係啊，有啲新馬一定要睇試閘嘅嚇。咁啊有個網友問我：喂，你投資黃金或者嗰啲比特幣咧係點睇？即係嗰啲比特幣咧，其實係即係虛無縹緲噶嘛。你係要睇下嗰啲大國嗰啲領導人嗰啲思維對嗰啲呢啲咁嘅加密貨幣嗰個喜好。你而家嗰個特朗普佢係啲大國嚟噶嘛，佢係對呢啲咁嘅加密貨幣咧，佢非常之有興趣。喺佢未當選美國總統，即係第2次當選之前咧，佢個仔同嗰啲女婿咧已經喺沙特嗰啲地方同嗰啲沙特嗰啲皇室咧傾緊咧，喺沙特做一個嗰啲即係加密貨幣嗰啲交收定唔知咩嗰啲大型嗰啲結算嗰啲咁上下啲嘢啦。嗰陣時佢都未當選嘅。咁啊，特朗普一當選之後咧，就66000蚊美金就升到去10萬蚊美金一個比特幣嘅啦。咁而家今日咧都去到12萬幾美金一個。咁我就睇就都好大機會上14萬美金一個。咁誒，另外黃金嗰方面咧，咁有個網友問就話：哇，黃金你點睇啊？咁而家啲差唔多穿4000蚊美金一盎司嘅。咁其實我又覺得咧就4200就我即係不停咁要變咯。我開頭就睇佢穿3300，跟住又上限到3600，跟住3800。跟住而家就係3900幾啦，今日就係穿4000啦。咁而家就睇4200，咁啊冇話即係嗰啲環境嘅要睇。你而家啲仗咧，你根本都唔知打到幾時，開幾條戰線出嚟。咁你一打仗嗰啲黃金咧，啲貴金屬咧，啲避險就走晒入去。同埋啲央行咧，個大個啲央行都不停咁增持緊啲黃金啦，都冇話放出去。咁你好難俾到即係一個實質個價俾你。你今日3900幾啦已經，就穿4000幾乎就梗啦。咁而家就 set 個目標價4200蚊美金一盎司咯。
咁你如果去到4200，可能有上，咁你根本都唔知幾多嚇，因為佢啲戰事咧都冇停嗰個跡象，根本嚇。點解咧？梗係有啲理由咧，因為嗰啲人咧，嗰啲大國嗰啲央行嗰啲人，佢係咪就喺個金字塔頂嗰度咯？即係佢哋一定係知道一啲嘢噶嘛。咁你俄羅斯打烏克蘭嗰陣時咧，已經係開始黃金喺度升嘅啦嘛。咁有記者訪問嗰啲政客咧，佢就話啊，盡量快啲去完結咗呢啲咁嘅戰爭啦，唔好噶啦。嗰啲政客係專講大話。咁你訪問啲軍頭咧，因為嗰啲軍頭佢唔係政客嚟噶嘛，嗰啲咩國防部長啊，嗰啲咩參謀部長嗰啲軍人嚟噶嘛，你訪問嗰啲咧，佢係説實話啦。佢有一次唔知有個記者訪問一個美國唔知係嗰個黑人嗰個國防部長，佢話你幾時俄羅斯對烏克蘭會停止呢個軍事行動或者打完仗？嗰個咁嘅軍頭佢直接講佢話暫時唔會。佢係暫時而家呢場戰爭對我哋國家有利啊！佢直情係啊，佢淨係咁講，因為佢頁岩油賣得好好，打仗佢制裁咗俄羅斯嘅石油啊嘛，咁啊頁岩油咪好賣得咯，美國個頁岩油，咁佢有錢賺。又或者佢啲軍事支援咧，嗰個烏克蘭咧係有雕嘅嘛，可能係第時你重建嗰陣時咧，我哋美國入嚟咧係幫你重建，咁佢哋可能係。睇到烏克蘭有啲咩資源，就用嗰啲資源嚟抵消嘛。咁你人哋國家梗係有佢政治目的㗎啦，點會做蝕本生意啊？有一個軍頭話咧，你其實咧終止俄羅斯同烏克蘭個戰事非常之簡單，亦都非常之直接，即係好快完。你停止支援咧啲軍事嗰啲飛彈咧，俾烏克蘭咧，咁佢就會自動停㗎啦，呢場軍事。因為佢都冇晒子彈，咪點打啫？咁冇晒子彈點冇得打？嗰啲軍人就直情喂，大佬，你槍都冇子彈入，咁點同佢打？咁啊自動要喂同佢傾下好啊，唔係真係送頭喎！直情人哋啲飛彈射埋嚟，你揾個盾牌嚟擋咩？唔通即係只要啲西方國家停止支援嗰個軍事，嗰場戰爭就會停㗎啦。基本上咁根本上就唔會停咯。佢不停咁支援你啊嘛，咁啊不停咁打，咁啊不停咁打啲黃金咧，因為有戰爭嘅關係咧，即係會持續會升，同埋嗰啲各國家啲央行咧都不停咁增持黃金咧，咁咪慢慢升㗎啦，係啦，好啦，呢個禮拜三咧都係冇抹到嘅。咁啊呢個禮拜日就有買到啦，睇出完個報名表。咁咧希望大家咧聽日咧自己搞啦，贏多啲開心啲，快樂賽馬。多謝大家收睇，拜拜。